大家好啊，歡迎收聽鬼靈精怪講故事。你只需要幾分鐘嘅時間就可以欣賞一個恐怖嘅鬼故事。麻煩各位聽眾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，因為有你嘅支持，我先會行得更遠嘅。咁而家故事開始。大家有冇去過李鄭屋古墓，又或者係蘇屋村呢？佢哋都係位於長沙灣嘅。仲記得中學放咗學嘅時候，百無聊賴，除咗去球場，當然無啦啦就會去咗蘇屋村啦。而我點解會去嗰度？因為我嘅老 best 康仔佢就係住喺嗰度啊。我係今集故事嘅主角余榮，我哋兩個 friend 到打 band，周不時放咗學都一齊去玩嘅。一個星期真係唔易過啊，但係眨下眼又去到周末啦。我哋兩個平時就好似街童咁樣，周圍去周圍玩，邊吸煙邊飲酒。見到啲靚嘅女仔，我哋當然會主動去結識佢啦。諗翻起昔日嘅日子，真係年少輕狂啊！唔經唔覺玩下玩下，我哋已經玩到去深夜啦。而我仲記得康仔話，不如唔好咁快翻屋企啊，去七仔買2支啤酒，去球場度傾傾偈啊。而去七仔嘅途中，我哋一定會經過李鄭屋古墓。行行下，康仔突然之間批我一爭。跟住我就問佢咩事啦，佢就同我講，前面有個靚女啊，紅色衫嗰個啊，不如我哋過去撩下佢咯。哇，聽到靚女2個字，我個心都即刻飛晒出嚟，眼都突埋，即刻走去撩佢啦。就係咁樣，我哋2個等機會一路跟住佢，跟到佢咁上下，諗住主動去結識佢嘅時候，突然間有2個警察行過嚟同我哋講，喂，你哋做咩咁夜都唔翻屋企啊？喺度做乜嘢啊？讀邊間學校啊？住邊度啊？身份證啊？就係咁樣被2個警察擾攘咗一輪，跟住佢哋就離開咗啦。而我哋2個望翻前嘅時候，個女仔就已經消失咗啦。跟住康仔仲同我講，最衰嗰2個警察啦，如果唔係俾佢哋鬥一鬥，個女仔又點會走咗啊？佢講嘅說話我都認同，但係都冇辦法啦。跟住康仔仲同我講，如果俾佢再見到嗰個女仔，今次一定會去撩佢啊！唔知說話係咪有力量？我哋2個行下行下，真係再遇翻佢啊！故事嚟到呢度，首先要多謝大家，我已經超越咗500個訂閱啦。咁希望你哋繼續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，因為有你嘅支持，我先會行得更加遠嘅。咁而家繼續開始。哇，咁好嘅機會，我哋2個當然唔放過啦。二話不說，我哋2個就衝上去同佢搭訕啦。但係唔知點解，我哋越行得快，佢同我哋嘅距離就越嚟越遠，個感覺就好似永遠都去唔到佢身邊嗰度。而當個女仔轉彎去另外一條街嘅時候，我哋當然跟上去啦。但係一轉彎，我哋都見唔到佢個蹤影啦。康仔同我都覺得有啲奇怪，我哋2個都同一時間喺度諗緊，點解佢會行得咁快？當我哋2個思前想後嘅時候，突然間嗰個女仔就拍一拍康仔嘅膊頭，然後仲同我哋講，你哋係咪揾緊我啊？咁我哋2個回頭之際，就見到一幕好恐怖嘅景象，嗰個女仔成塊面都係綠色嘅，眼神仲要好空洞，仲要張開佢嘅血盆大口。就係咁樣，我哋嚇到腳都震，然後2個都一齊暈咗啦。當我哋2個醒返嘅時候，我哋發現原來我哋瞓咗響李鄭屋古墓嘅門口，而我哋2個都心知不妙，知道大家都係瀨咗嘢啦。手足無措嘅我哋真係十分之彷徨。突然間康仔就講啦，不如去佢師傅度啊。咁我就問佢咩師傅啊？咁佢就話佢師傅玩開神打嘅，咁所以有乜嘢都可以揾佢噶。咁我就問佢啦，喂，咁遠唔遠噶？如果太遠我唔去噶喎。咁呢一刻康仔就繼續講啦，佢就話唔遠噶，都係住我哋附近，都係蘇屋村嘅啫嘛。不如我哋快啲上去揾佢啦。就係咁樣，我哋2個二話不說就衝去揾佢師傅啦。當我哋2個去到師傅門口嘅時候，鐘都仲未撳，突然間康仔佢好似發羊吊咁樣不斷係咁震，跟住係咁喐係咁震，唔知發生咩事。喂喂喂，康仔你有冇事啊？喂喂，唔好嚇我啊！突然間康仔瞪大隻眼，仲開聲同我講，我邊度有事啊？我想借佢個身體玩下啫嘛。哇！康仔突然間連聲都變啊！我即刻二話不說咁樣就撳師傅個門鐘啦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請問你係咪康仔嘅師傅啊？因為頭先我哋2個諗住揾你嘅時候，佢突然間喺你門口度暈咗啊！得，你哋定啲入嚟先講啊！就係咁樣，我同師傅夾手夾腳就抬咗康仔入去啦。突然之間，康仔又喺度講啦，你揾師傅都冇用噶，因為我今日一定會玩死佢嘅。哇！聽到佢咁講，我真係心都寒晒啊！跟住我再問師傅，我哋而家應該點做啊？而師傅乜都同我冇講過，就二話不說，結咗個手印就打落康仔個頭度啦。然後仲同個靈體講，
快啲離開佢身體，如果唔係就打到你魂飛魄散，永不超生。而個靈體就好囂張咁同佢講：就憑你，我係都唔離開佢嘅身體啊！你奈我咩何啊？大膽妖孽，口沒遮攔！我再問你一次，離唔離開佢嘅身體？如果你再唔離開，我要你永不超生。我係都唔離開啊？點啊？跟住師傅就同我夾手夾腳綁起康仔響張凳度，然後再攞咗一張靈符貼落康仔個頭度，跟住仲念咗一啲我唔明嘅咒語，類似應該係話請祖師爺上咗師傅嘅身，然後驅除呢個靈體。跟住師傅再結多個手印打落佢個頭度，突然之間康仔發出一啲慘叫聲，就係咁樣，康仔就暈咗啦。之後嗰個靈體再冇出現過，然後我再問師傅，個靈體去咗邊啊？咁師傅就講啦，個靈體俾我打到魂飛魄散，永不超生啦。而當康仔醒翻嘅時候，師傅仲俾咗杯符水俾佢飲，而嗰杯符水嘅作用就係俾佢定定驚，等佢個心安定下來。咁我當然打蛇隨棍上啦。咁我問師傅，我需唔需要飲啊？原來師傅都一早準備咗符水俾我飲，仲幫我身上畫咗啲護身符，等我保保平安。然後師傅仲叮囑我哋，叫我哋兩個唔好再出夜街。佢仲話因為我哋兩個運滯，所以先會撞到啲污糟嘢啫。而過咗幾日之後，我將呢件事話翻俾我一個同班同學聽，而佢唔覺得奇怪不特止，仲同翻我哋講，嗰日啊，我見到你哋兩個啊同兩個紙紮人無啦啦喺度講嘢啊，嚇得我本身諗住叫你哋噶，但係我都驚啊，即刻掉頭走啊。咁跟住我就同翻佢講啦，唔係嗰日明明係有兩個警察鬥我哋喎，你會唔會睇錯啊？跟住我個同班同學仲細神劈完同我講，肯定冇啊，因為啊我見到你哋啊走去 7度諗住買嘢啊嘛。諗深一層，佢講都應該冇錯，如果唔係我哋又點會賴咗嘢啊？咁即係話由嗰一刻開始，我哋已經撞咗邪啦。嗰次嘅教訓之後，我哋兩個再好少出夜街啦。聽完我講之後，你哋會唔會再去公園飲啤酒食煙傾偈啊？你哋又會唔會好似我哋咁樣亂咁撩女仔啊？咁今日嘅鬼靈精怪講故事37集嘅長沙灣夜半奇談就暫告一段落啦。中意呢個故事，記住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，因為有你嘅支持，我先會行得更加遠嘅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